出嚟啦，熱水嗰個咧係仍然沉底嘅，哇，好犀利喎變化，真係，仲係滿布氣泡嘅白醋嗰個。喂，攞出嚟啦，兩啊！冇紙巾啊嘛。試下用紙巾。水嗰個都攞埋出嚟啊！係，我試下抹呢一個先。哇！嗱，我冇淋到冇軟到嘅，但係我嘗試去捽呢一個白醋嘅呢一個鵪鶉蛋啦。捽啦！哇！粉筆字一樣。哇！好似烏泥咁樣一捽甩咗啊！哇！本來一個充滿住斑點嘅黃冚冚，有啲泥黃色嘅呢個鵪鶉蛋，真係捽甩到嘅喂！嗱，唔係嗱，仲有一啲呢個黑色嘅斑點咧係捽唔到嘅，我諗要浸多陣，但係而家水之後咧佢都可以有個咁嘅效果㗎。好，嗱，試下先。係唔得嘅。咦，即係話報道冇花冇假喎，用白醋浸2分鐘的，而且